場其實主要咧就話我哋點樣提升自己嘅免疫力嘅。咁提升免疫力其實有好多方法，唔係一定話好多人會嚟問食乜嘢，通常係第一個通常啲人一定會問嘅問題。咁除咗食乜嘢，其實亦都有唔食乜嘢、食乜嘢、做乜嘢，呢啲都係可以提升免疫力㗎。咁所以我今日就主要係講呢一樣嘢啦。咁我亦都會留翻少少時間咧，俾大家問問題嘅。咁所以我準備嘅材料咧就係希望，因為今次做 live 啦，咁希望大家睇嘅時候都睇得容易少少啦。咁所以就會比較簡單化一啲嘢。咁亦都我知道可能有啲朋友係未聽過我講嘅嘢，咁可能需要一啲時間去解釋翻一啲基本嘅嘢。咁我哋睇下到時點樣做法啦。好啦，嗱 online 嘅朋友、online 嘅家長啦，咁你哋可以即場問問題。咁但係咧，我希望一陣等翻 Q&A 先。咁但係如果你同我 say hello 咧，隨時都方便，歡迎嘅，係啦。有我先介紹翻自己先好冇？咁我咧就係做草本治療㗎啦，咁同埋我做營養嘅。咁我亦都做顱底治療嘅。咁原本就喺中心有一個顱底治療嘅分享會，咁嗰個暫時就未可以成行啦。咁所以我自己本身咧就主要係幫啲客係用一啲草本，係全株草本嘅意思係，我就好少用一啲所謂嘅呢個叫維他命或者咩嗰啲，我盡量唔用嘅，或者我用嘅時候係用一啲佢從食物去攞出嚟嘅，就比較少用啲合成嗰啲嘅。咁呢個就係我嘅 principle 咯。咁同埋係我係相信人體有個自然療愈機制。咩叫自然療愈機制咧？即係話當喺一個大環境嘅時候，喺合適嘅時候咧，身體係會做佢最適合做嘅嘢嘅。佢想你去打一場仗，佢一定會俾資源你，除非你唔俾夠嘢佢，你唔夠料俾佢打一場仗，佢就話我唔夠刀槍，所以我只能赤手去打。我都會同你去打，咁呢個就係我喺自然療法嘅一個方向啦。好，咁好啦，我哋開始啦。咁我首先講一個最基本，而家講緊嗰啲病毒，究竟喺身體要做啲乜嘢嘢？我哋要認識一個好基本，就係話病毒同細菌係有分別嘅。咁可能大家喺電視上都聽過好多㗎啦。咁我只係希望用一個簡單嘅方法講。病毒需要咩咧？佢需要入到你嘅身體有生命嘅地方，佢先可以繁殖嘅。細菌唔係嘅，台面可以有，邊度都可以有，佢可以繼續維持佢生命嘅。但係病毒好似呢個咁，佢需要入到你嘅細胞，先至有機會去繁殖，佢變得更多。可能呢個番茄，你變咗更多番茄，必須行到入去。你個環境俾佢行入去，俾佢生長，佢先至有呢個繁殖嘅機會嘅，得唔得？咁既然係咁，我哋點樣去阻隔呢啲嘢唔好行入我哋㗎？佢可能喺我哋口入到去，但係如果佢入唔到我哋細胞，或者佢入到細胞俾啲嘢打低晒嘅時候咧，呢個咧就係話抗疫成功。點解有啲人你見到佢話佢可以？譬如而家又講話有太陽、有運動、有好多whisky 加蜜糖都可以做得到。點解可以做得到咧？就係話佢入到佢身體係有入到去，有攻擊到某啲細胞，但係佢能唔能夠好大規模咁繁殖，再去攻擊第啲？呢個就係個病毒可唔可以邊個贏呢場仗？邊個贏嗰個關鍵啦。好啦，邊個贏咧？其實都有兩個方法嘅，好似呢度咁講啊。一係逃跑，一係打。你諗下有場仗，你一係就棄城嘅啫，一係就向前打。棄城意思係咩咧？即係話我知道嗰笪地方冇辦法贏㗎啦，我不如去壯大另一個基地，再打過。打就直接喺個地方即刻打。咁所以今次我講嘅嘢大部分都係我哋行去前線打嘅。因為個身體就話，如果佢發現你有足夠嘅營養資源咧，佢會同你向前行去打嘅。所以點解有啲人你會覺得未必一定有病徵，但係受病毒感染？呢個亦都係其中一樣嘢。病徵係因為佢俾人打咗某一個地方，佢發出嚟啦，佢幫助佢個身體去打呢場仗啦。咁但係亦都有啲人，喂，我有，但係我打緊啦。
剩翻有幾個流羅喺度打緊，咁你有冇呢個病毒啊？有，但係你會唔會發出嚟咧？唔一定。咁呢個就係我哋而家好緊要一樣嘢。點解有啲人冇病徵，但係佢會 carry 嗰種病毒啦？咁呢個係佢身體裡面做緊一件事嘅，所以每一個人都唔一樣，亦都呢個好難會決定到話，我冇一條方程式話呢個一定會咁，嗰個一定會咁。其實睇你入到身體，你自己嘅身體係點樣反應嘅啫。好啦，咁啊實際操作啦喎，實際操作係咩咧？嗱，我就唔太建議大家去搶嘢食㗎啦，搶貨搶嘢食嗰啲都唔係我哋應該做嘅嘢，或者喺你自己冇呢個需要嘅時候，就唔好去搶咗人哋需要嗰啲嘢咁樣樣啦嚇。咁但係有啲乜嘢嘢咧？好，我見到至少我目前為止見到一個超級市場或者咩都唔係俾人搶嘅嘢嚟嘅。咁有啲咩咧？即係反而我會走去超市場買嗰啲嘢咧，啲人會可能覺得我好奇怪呢個時候去買啲咁嘅嘢。嗱，幾樣嘢喺呢個圖畫上面有蜜糖，有人聽我講過㗎啦；洋葱，有人聽我講過㗎啦；蒜頭都係，仲有呢一個係咩咧？係一個蘋果醋。咁呢幾樣嘢其實佢俾我哋嘅係乜嘢嘢咧？第一個，如果係蒜頭咧，呢個 allicin 係一個蒜素，係喺呢個蒜頭裡面去轉化成為一個可以抗菌嘅一個叫蒜素。蒜係蒜頭個蒜，素係一個維生素嗰個素咯。咁佢就需要咧喺當你個蒜頭切開咗之後，喺空氣至少有10分鐘，佢就會變成一個蒜素噶啦。但係如果冇呢個時間咧，佢唔會轉化成呢一樣嘢嘅。咁即係話咩咧？一般你攞個蒜頭落鑊咧，就其實大部分蒜素都死咗噶啦。所以就唔係咁樣用嘅，係只係純粹生嘅時候切開佢去用嘅。咁所以咧，大家話咧，有時以前我哋由細到大聽一句説話咧，就係食生蒜。食生蒜咧係會有呢個功能，但係咧原來個功效咧，記住係切咗剝咗皮，切咗分開，然後跟住10分鐘。嗱，救生大家要留意啊！呢一個常講，蒜頭切咗攤開，同空氣接觸咗10分鐘，先至有蒜素出嚟㗎。係咁，當一個傳統中國人煮餸嘅時候咧，用嗰個蒜咧，其實佢有另外一個功用嘅，唔係話嗰樣嘢係冇用，只不過佢唔係愛嚟抗菌，係愛嚟幫助消化嘅。所以我哋千祈唔好以為你話生蒜有益，咁咪即係炒熟嘅蒜冇益咯。唔係咁樣講，只不過係唔同嘅時候係愛嚟做唔同嘅嘢嘅啫。好啦，咁呢個就係個 allicin 啦。好啦，呢個中間 quercetin 係咩嚟咧？就係洋葱裡面嘅合皮素。所有黃黃橙橙嘅嘢裡面都有呢個 quercetin 嘅，包括有啲乜嘢黃黃橙橙嘅咧？南瓜，仲有啲咩啊？嗰啲橙算唔算啊？橙係個皮啊嘛，係啦，咁嗰啲有少少嘅，都有少少嘅，係啦。咁你要好橙黃，譬如嗰啲燈籠椒，燈籠椒有好多呢啲嘢嘅，係啦。薑黃係咪橙黃色㗎？薑黃接近橙黃色。係啦，咁所以你見到一啲類似咁嘅顏色，其實佢都有嘅，只不過佢係多與少嘅啫。好啦，呢個合皮素愛嚟做咩咧？第一，佢有抗氧化。亦都可以幫助殺菌嘅。咁而家咧，直頭我啱今朝先聽見有啲人話俾嗰啲醫院醫療人員係食一啲合皮素嘅補充劑，係啦。咁所以即係呢一個係一啲純粹一個洋葱裡面做得到嘅嘢嚟嘅。咁可以係一個汁嘅形式啦，可以係一個有啲之前咧唔知有冇人聽過咳嘅時候去燉洋葱。燉咗啲水嚟飲嘅，唔知有冇人聽過啦？咁呢個其中一樣嘢都係做呢個效果嘅。好啦，跟住仲有啲咩咧？就係話個蘋果醋裡面啦，個蘋果醋咧，我應該會講到唔係隻蘋果醋都得啊，只係某一啲蘋果醋先做到呢一個功用嘅。咁佢係做咩咧？佢就係將啲蘋果嗰個特別用有機蘋果去發酵，發酵之後咧就俾咗好多酵素。呢啲酵素咧
就可以喺個腸道度提供一個防胃嘅機制。咁所以呢度又俾咗好多酵素我哋喎。好，呢度原來蘋果咧就有好多酵素喺度喎。蘋果醋蘋果醋發酵咗，係啦係啦。好啦，嗱啱啱咧頭先咧 Teresa 問究竟番薯算唔算？頭先有橙紅色嗰樣算，係啦。Teresa 算啦，係啊。咁你有橙色嘅番薯啊嘛，係啦。咁橙色嘅番薯咪多啲咯。係番薯算嘅。因為有啲唔同顏色嘅番薯，而家好多顏色嘅番薯都存在噶嘛。咁你就如果係黃黃橙橙嗰啲，就會更多咁解咯。好啦，另外一個蜜糖本身佢本身係抗菌嘅。咁如果有聽過嘅朋友仔咧，就會知道啦。我話蜜糖你擺喺室溫擺幾耐都不會壞嘅，原因係佢抗菌，本身就已經抗菌㗎啦。咁同埋係有好多微量營養素喺度嘅，無論佢係維他命或者係礦物質，佢都有好多嘅。只不過佢唔係一粒維他命 C 咁多，但係將呢啲嘢擺埋一齊嘅時候咧，我哋好多時就會話食物或者一啲營養，佢本身係協同嘅。即係意思係咩咧？我有呢個，我就可以更加發揮到另外一個功用啦。咁所以呢幾樣嘢單係玩呢四樣嘢咧，其實你已經可以喺屋企玩到好多防疫嘅嘢出嚟㗎。好啦，嗱啱啱又收到有家長問啦，咁甘筍算唔算係？算，即係甘筍算啦。係啦，我哋突然之間要諗啲黃黃橙橙，突然間見到個環境唔係好黃黃橙橙嘅，所以我哋都多謝大家即刻有互動下，提翻我哋。係啦，冇錯。好啦，咁4個啦，咁樣我哋而家。好啦，點樣玩咧？其中一樣嘢可以玩法咧，喺呢個希望大家都睇到啲顏色啊！呢一啱嘢咧，基本上就係我喺屋企整嘅。咁我每一年都會製造一批叫做 Immune Up 嘅嘢嚟嘅。咁嗰啲係用草藥加埋一啲咁嘅材料去整出嚟㗎啦。咁啱咧就係過年之前整嗰批咧。呢個最底下嗰陣係蜜糖嚟嘅，我用咗啲好多晶體嘅原生蜜糖，即係 raw honey 啦，所以佢就沉晒落個底，就變咗做唔到我要用草本嗰樣嘢，但係反而我就變咗咩咧？我而家日日可以食呢個嘢，我連草本都唔使用到啦。咁呢個係整咩嘅咧？呢個蜜糖，呢個係個蒜汁，上面呢個係蘋果醋。咁巧，佢哋唔同嘅重量，你就見到一個好清晰嘅3件事合埋一齊。咁呢個已經好好玩㗎啦。咁呢個蒜頭係咩咧？就係榨汁嘅。咁呢個就加呢個蘋果醋喺度嘅。咁我呢度上面咧有一個我自己嘅方程式啦，半磅蒜頭啦，再加咗500克嘅原生蜜糖啦。跟住再加咗750 ml 嘅呢個蘋果醋。蘋果醋係啦，咁就頭先我講過，唔係所有蘋果醋都得㗎，我就只係用呢一隻嘅啫。咁呢隻街市都好多有得賣㗎啦，係啦。咁所以呢一個已經好簡單，你可以點樣玩呢個方程式咧？其實你自己可以變嘅，譬如你1:1:1都得嘅。我覺得呢個時候有一個好處咧，就之前我教啲朋友仔咧食蒜頭嘅時候咧，佢就會話。我食完之後，咪成陣蒜頭味咯。出街啲人會好難頂咯。而家唔驚啦，因為你出街係戴住個口罩。你同人講嘢嗰陣時咧，冇人聞到你有蒜頭味啊！我覺得咧，而家唔食更待何時咧？咁同埋都係而家食咧會更加好嘅。當然，即係呢個係不嬲都係愛嚟強壯身體嘅，但係之前如果大家冇需要戴住口罩嘅時候，大家就會有個 concern 話：哎呀，即係食咗唔掂喎。個口罩喎，同埋瞓覺都會呼翻嗰啲蒜頭味出嚟喎。而家咧，大家連呢個 concern 都可以揼埋一邊，咁我就覺得可以食得更加開懷咯。係啦，咁我哋而家就知道原來蒜頭咧，我哋首先要榨汁用嘅。係啦。嗱，如果你唔榨汁咧，可以點樣用咧？我曾經教過一啲朋友仔咧，就話。將佢戳開啲蒜頭，即係你用整容佢又好 mash 又好，或者就咁戳碎佢都好啦。跟住咧，你可以就咁攞去擺落一個蜜糖度，擺喺空氣裡面10分鐘，
咁就可以愛嚟舒緩喉嚨唔舒服嘅，甚至乎係一啲乾咳都可以嘅。咁我有啲同啲朋友仔分享過，咁如果你唔係榨汁，你就可以咁樣用啦。咁因為其實如果係一粒粒嘅蒜頭，其實要怎啃咧，我諗唔係真係好多人可以啃得落咯。係啦，嚇。咁所以譬如你加落一啲唔同嘅媒介裏面，你令到自己食嘅時候會舒服啲，冇咁辣，甚至乎細路仔有陣時都會容易啲處理咯呢件事。咁所以呢4樣嘢其實本身你有好多唔同嘅玩法，我可以用洋葱嘅都可以嘅。係啦，咁當然我自己就會中意用蒜頭勁啲嘅，我覺得。嗱，如果用洋葱係咪都用洋葱榨汁？係。即係 raw 如果 onion juice 我用洋葱，佢係啦榨汁嘅，都係榨汁嘅，係啦。咁我哋可以甚至乎我將呢個加洋葱落去4等份得唔得咧？你都可以試。係啦，呢啲有好處就係咧，嗱，首先第一個蘋果醋。佢本身咧係會有少少酸性啦、大酸性啦，同埋會有少少好濃㗎。呢個蘋果醋雖然佢只係用蘋果發酵出嚟，佢乜嘢都冇加，但係佢好濃嘅。咁所以蘋果醋本身係唔可以就咁食嘅。咁而呢一個咧，譬如我咁樣整完啦，好啦，我咁樣整完點樣食法咧？滗一羹出嚟，開水食。嗱。咁而家咧，你擠落去嗰陣時候咧，就分咗4格啦，或者3格啦。咁滗出嚟嗰陣時候，我哋係咪由個底咁滗出嚟，每日都有啲啦？係啦，係啦，係啦。咁當然，如果你個蜜糖唔係好似我咁多結晶體嘅咧，你係液體多啲嘅咧，你就唔會見到個蜜糖嗰陣咁明顯嘅，因為其實你係可以熬勻咗成件事嘅。係啦，咁只不過啱啱咁巧，我近排用嘅蜜糖就係比較多結晶體，咁所以。我又覺得，咦？呢個可以俾大家睇下，咦？可以咁喎，咁所以我就擺咗呢幅圖喺度啫。咁但係記住，你哋食呢一個嘢嘅時候，因為呢啲嘢全部都係濃嘅嘢嚟嘅。咁我 even 用一個茶匙咧，我建議你係開暖水。咁開幾多就冇所謂啦，開幾多就係個人嘅口味，你想濃啲，你想淡啲，甚至乎你想將呢個加入你自己飲嘅飲品，可能係一啲果汁都得嘅，冇乜太大嘅所謂嘅。再重複嘅話，即係首先係我哋要有生洋葱、生蒜頭榨汁，然後加 raw honey。raw honey 嘅話咧，大家之前上咗嗰成年堂咧，大家都應該要知道點樣買 raw honey 啦。然後跟住再加 apple cider 嘅 vinegar。咁樣我哋呢一度3隻嘢一組層次咁樣樣。如果滗出嚟嘅話，一次過分晒3樣嘢。但係我好奇一問啦，如果我擠3樽，整3樽，然後每樽滗1斤，做唔做到呢個效果咧？做到，但係我覺得喺香港人唔合乎香港人嘅，因為冇位制地方啦，同埋個效率。你朝頭早想做呢樣嘢，就1斤滗晒，係啊，就1斤滗晒咯，係啊。同埋有咩？仲有一個重要嘅嘢喺度嘅。其實呢啲嘢你發現咧，我唔需要落防腐劑嘅。係。因為嗰啲食物本身已經相互喺度防腐緊㗎啦，好似我提過蜜糖係唔需要防腐嘅，佢本身已經抗菌㗎啦。咁所以呢個嘢就你唔嗱，亦都唔好話再方便啲就係溝咗水擺喺度，跟住倒出嚟飲喎，咁又唔得喎，因為你用咗水之後咧，咁佢就會令到佢有細菌，有機會生㗎啦。咁所以我建議最容易嘅方法，你甚至乎我純粹係一個蒜頭加蜜糖得唔得咧？都得。蒜頭加蜜糖呢一個係我哋過去嗰1年都不斷咁樣講嘅一樣嘢。係啦，咁所以呢4隻嘢，我只係我自己啱啱就做咗呢3隻嘢啫。你嗰4隻嘢其實你哋自己可以去玩一玩嘅，但係喺呢一段時期，我絕對建議係有蒜頭嘅。一個瓶之後擠晒3樣嘢，但係記住每一次滗1斤出嚟食係 tablespoon 定 teaspoon 啊？悉隨尊便。悉隨轉變，同埋有冇話幾耐要食一次咧？因為上次如果你話蜜糖溝呢一個蒜頭咧，咁你就係我哋1個鐘頭食一次。係啦，嗰個係貨你乾咳嘅時候嘅。咁我只係講係話嗱。呢個係我嚟做咩嘅咧？我重申啊，呢個唔係我嚟抗疫嘅，即係話唔係我嚟治療作用嘅，唔係做治療作用。如果你真係有乜嘢唔妥，我哋都係建議你去揾醫生嘅。咁呢個係做咩咧？係強化免疫系統。咁所以你要
先要留意清楚我哋做緊嘅咩事，就唔好話邊個有病嘅時候，你純粹俾一劑咁嘅嘢，叫佢唔好睇醫生，佢可以同時食係冇問題嘅，係啦。但係我哋絕對係建議佢都需要揾翻一個醫生去俾一啲專業意見。咁呢個係預防，幫你哋強化。譬如你諗住你要翻工嘅，要出去玩嘅，咁你至少都令到自己個身體強壯啲咯。得唔得？好嗱，而家咧就有家長即刻提問啦，就係、想問蘋果醋加蜜糖最好咩時間飲？一日飲幾多次？頭先阿 Peggy 答咗啦，應該係悉隨尊便。第二樣嘢就係問呢一個系列頭先嗰個蘋果醋加蒜嗰度有冇啲咩人唔飲得咧？好嗱，蜜糖原生蜜糖，細過1歲唔飲得。細過1歲唔飲得，個原因係因為佢完全冇被過濾過嘅。原生蜜糖就係話我完全冇過濾、冇加熱過嘅。咁代表啲咩咧？佢裡面有某一啲物質咧，係可能真係一個細過1歲嘅 BB 佢腸胃未必消化到嘅。咁所以嗰啲人係唔飲得嘅。好啦，咁我再強調一次，一日食幾多次？我講個悉隨尊便就係話，其實你覺得自己咩時候點樣？我建議或者我自己嘅做法咧，朝頭早會飲嘅。朝頭早並唔係你第一嘢起身就飲啊，飲咗水先。暖水幾時都係一個幫助自然去循環行得好啲嘅一個方法嚟嘅。飲咗你嘅暖水，咁跟住去你未食早餐啊，準備食早餐，你可以食一個呢個。咁或者你想夜晚做得好啲，你可以食一個呢個。咁如果你中間唔喺屋企，或者屋企你中意可以食多個，係啦。咁我自己就而家就通常一日2次到咯，係啊。咁你可以2次至3次都冇乜所謂咯。係啦。咁所以我頭先點解要提呢個唔係作為治療作用，好似我之前提過教過大家一啲蒜頭加蜜糖係作肝咳治療作用嘅時候係可以個鐘頭食嘅。咁但係如果我哋而家面對嘅係另外一件事嘅時候，係一個咁嚴峻嘅疫情嘅時候咧，我唔係鼓勵大家唔食，只係話你就算食，你都必須要去睇醫生。好冇？仲有冇問題？我漏咗啊頭先。冇啦，問晒啦，可以繼續啦。好。好啦，呢一個咧就係加草本去製造出嚟㗎啦。咁我頭先講咗嗰啲底咧，譬如係洋葱啦、蒜頭啦，我用蒜頭啦、蜜糖啦、蘋果醋啦，我亦都有加一個甘油，然之後我就加咗大扎草本，係再強化個免疫嘅。咁呢啲喺外國嚟講咧，直頭係真係疫症嘅時候用㗎啦。咁呢啲就係即係我自己做出嚟嘅一個 immune up 啦，我就叫。咁但係呢啲係草藥，有草藥嘅。頭先教大咁嗰啲方法咧，就係好基本，大家可以喺屋企都做得到嘅一啲方式嚟嘅。咁我希望大家可以喺屋企做多啲，咁你就連需要呢啲嘢嘅時候都冇乜。好冇？呢個好似阿梁 Sir 之前都有食過呢個。係啦，之前就試過 Peggy 你自己整嘅嘢，但係我一打開之後咧，我全間中心成個辦公室嘅人咧就話我覺得唔知食咗啲乜嘢咁樣樣，因為就好大陣呢個蒜頭味嘅，但係我就覺得好似煮嘢食嘅味咁樣樣嘅。係。咁所以嗱，呢啲就係我覺得呢個時候最好嘅好處咯，已經大家都唔再驚呢樣嘢。係啊，但係嗱，我試過 Peggy 嗰個草本咧係唔會口臭㗎，係啊，上次唔會㗎，係啦。好啦，咁跟住咧，阿 May 有個回應就係話啲 herbs 好大陣味嘅，其實係好大陣味，但係你食咗落口嗰度之後咧，又唔會好大陣味喎。你聞咧就係好大陣味嘅，但係如果你食落口咧就唔大陣味嘅 ，OK 嘅。所以我哋食係冇問題嘅，係。講完一啲基本你哋喺廚房可以準備到嘅嘢，我另外想講一個好緊要嘅就係話，除咗抗菌，我哋講抗病毒或者係抗氧化呢啲去做生化上嘅嘢，身體嘅循環可以令到嗰啲病毒唔
會匿埋喺某一個位，而我哋要逃跑，可以每一個位都可以去打嘅時候咧，就係靠咩咧？身體嘅循環。咁身體嘅循環，其中一樣嘢好緊要，運動係真係不能缺少嘅。但係我就希望講多一啲咧，大家而家要匿埋喺屋企啊，都可以做得到啊，或者唔需要咁大空間都可以做得到啊，又或者唔需要咁多時間啦，因為我都知道可能有啲家長又要同啲小朋友去温習，仲花時間。我聽見我有好多客人嘅家長佢就話：喂，而家我用嘅時間仲多過以前。咁所以我哋希望講到一啲咧係大家甚至乎可以一家大細一齊做嘅。好啦，先講第一個，呢個係一個瑜伽嘅方式嚟嘅，個拜日式係十式嘅拜日式，唔知有冇朋友仔聽過或者玩過啦？好啦，咁呢個咧其實成個式子係有10個式嘅，佢做一個咩方式咧？佢除咗做循環、做拉筋、做成個正念都做埋嘅。點解我咁講咧？佢嘅要求係咩咧？每一個式子你係維持喺嗰度30秒，等個身體去放鬆㗎。咁呢一個30秒咧，其實就俾你專注翻你喺個身體度去感受下。咦，而家邊度放鬆緊？哇，而家嗰度扯緊。呢啲咁嘅嘢係我哋需要將個心靈同埋個身體連結，先至係真正一個好好嘅幫助自己啟動個自我療愈機制嘅嘢咯。好啦，咁有啲人話我未玩過瑜伽喎，你唔通叫我而家突然間去學呢一紮嘢喎？有冇人指導之後會唔會困難咧？好，我揾一個最簡單嘅，呢個同樣都係一個瑜伽式子嚟嘅。英文叫 warrior， 即係鬥士。咁我好啱而家用啦。呢個咧，大家都可以睇得明係嘛？佢嘅重點係咩咧？你要收腹啦，但係你隻手係向上。佢想做咩咧？除咗拉鬆腳所有嘅 stretching 之外咧，呢一度係一個好大嘅關鍵嘅。前面可以拉鬆佢之後咧，你可以做到前面一個腸胃部嘅循環做得好好㗎，包括上到頭嘅。咁呢個做幾耐咧？就係睇你可以捱到幾耐啦。有啲人開始做嘅時候腳步唔穩，佢只係捱到10秒，10秒咪10秒咯。有啲人叻啲嘅，佢一開始已經捱到30秒啦。你甚至乎做到1分鐘，咁其實咧你真係做嘅時候咧，你會感受到咧，成身會暖晒㗎。咁我就會建議咩咧？右腳喺前面，左腳喺後面做一次；左腳喺前面，右腳喺後面做一次。咁咪好簡單咯，2分鐘搞掂啦。好，有回應嘅，咁咧有家長係話玩過㗎啦，呢一個識嘅，呢一個係識嘅就可以自己去玩啦。自己去玩啦，呢個係啦。唔識嗰啲就可以做一個我覺得鬥士嘅簡易版啦。係。第二個7分鐘，有冇人聽過呢個7分鐘咧？或者兩上有冇聽過7分鐘呢樣嘢啊？呢個冇聽過。冇聽過。呢個咧就係其實近年已經係好興㗎啦，就係話一啲 high impact， 即係話 intermittent 嘅 training， 即係話佢高效能啦。高效能，但係間斷性嘅。咁譬如呢一個咧，呢個7分鐘咧，你有好多手機版本㗎，你嘗試去揾已經有好多啊！我揾到嗱，我自己用大人版，有小朋友嘅可以揾個小朋友版嘅。咁我一齊做，佢純粹係12個式子，每個式子做30秒，每做完一個式子就休息30秒。咁所以話，如果我講緊純粹係做12個咧，就真係7分鐘搞掂啦。佢最有趣嘅地方係咩咧？譬如啲小朋友啊，或者大人都有嘅，佢會俾一個目標你。你去到某一個達到，譬如你連續3日做咗，佢會俾一個襟章你嘅，咁啊都有鼓勵性啊呢個。咁其實呢啲係做咩咧？唔止幫助循環啊，想減肥嘅都啱。我呢個即刻大家吸引好多人。
因為其實而家外國已經好興㗎啦，就係講緊呢啲 high impact 嘅 intermittent，因為咧係不斷咁操練，其實唔係最好嘅方式，需要身體都需要一個休息嘅狀態，去令到個循環帶動嘅。咁所以而家就比較興一啲係 high impact，但係有間斷性嘅一個 training 咯。咁但係我就覺得中意佢就係話手機版你哋去揾咧有好多，有女士版、男士版、小朋友版。好啦，有冇人又玩過啊？啲朋友仔或者知道呢一件事啊？有冇人聽過啊？睇下有冇回應先。暫時未有回應，大家應該好陌生啊。好啦，咁陌生咧就真係可以玩啦。咁你就可以成家人一齊玩啦。因為佢同一時間開始，同一時間完，即係話我俾30秒你去做同一個pose 嘅時候咧，係任你嘅。我做得唔係幾好，開始嘅時候我只能夠每一個式子做到5下，咁你咪做5下咯。小朋友叻啲嘅，佢可以做到10下，佢咪做10下咯。大家一齊做30秒，咁你就可以一齊開始，一齊完成喺間屋企裏面啦。好啦，咁當中咧有啲朋友仔就會同我講，因為佢裡面咧有啲要做 push up 嘅，咁啊 push up 大家都話哇 push up 點識做啊？做唔到喎，手冇力喎。咁我都會教大家啲咩咧？譬如果要做 push up，你唔需要喺個地下做嘅，揾張台就做到噶啦。斜角嘅 push up 咧容易做好多嘅，冇咁辛苦嘅。另外有一啲，甚至乎你一個12個式子裏面，你覺得有啲咧我做唔到啊？譬如佢有啲係需要。打側個人，咁揾隻手單手撐住嘅，做唔到，咁點咧？你咪揾自己嘅代替品去做嗰30秒咯。譬如空中踩單車得唔得啊？呢個一定得啊，只不過你攰唔攰啫嘛。你踩得夠快，咁你嘅消耗咪大啲咯。即係呢啲都係你可以，你唔需要一定。如果你覺得做唔到，因為有好多人開始嘅時候覺得，喂唔係隻式子我都得喎，咁你就去揾你自己做到嘅方式。咁就得啦。有冇問題？呢個7分鐘。好，有家長話冇聽過嘅，咁所以咧我哋7分鐘可能咧可以我哋都介紹埋嗰7分鐘啊。另外呢一個方法就 Legs on the wall。係啦，呢個另外一個咧就係話，我就建議啲人通常夜晚做嘅。而家咧，我哋大多時候咧坐喺屋企好多啊，無論你係 work from home 啦。或者小朋友啦，都係變咗喺個空間唔大啦，走動唔多，坐得多嘅時候咧，更加循環會變差嘅。咁呢一個咧就係話，我建議就係話喺屋企揾埲牆，揾個地方可以擺到張瑜伽席，你就可以做噶啦。重點係乜嘢嘢咧？隻腳好放鬆就得噶啦，唔需要話咩蹬直啊，唔需要令到佢四平八穩向前啊。總之放鬆嘅狀態，個重點係做緊盤骨。唔得嘅，你咪墊個嘢咯。可以嘅，好似呢個咁，咪咁啦。另外一個就係講緊隻手啦，因為呢個都有好多唔同嘅版本嘅，咁我就會建議嗰個手咧係放喺頭後面嘅，因為你咁樣做嘅時候咧，就由頭拉到落去個盤㗎啦。但係有啲人會話俾我知，佢開頭做嘅時候咧，隻手咁樣擺嘅時候咧，手會冤，擺唔到落個地下，唔緊要，你擺到啲乜就擺到啦，係啦，甚至乎你要擺喺身邊都 OK 嘅，咁你慢慢就會發現你越擺越後㗎啦。咁呢啲又係好簡單嗱，呢個就可以做得比較耐啦，因為你乜都力都唔使用㗎啦，就做15分鐘。我就建議好多人夜晚做完呢個咧，佢瞓覺都會瞓得好啲嘅。瞓覺會幫助提升免疫，呢個好緊要。咁但係有啲家長話瞓唔着喎。我最近咧聽到好多家長嘅分享就係話，因為啲小朋友冇喐到啊，同埋啲家長咧都冇咁奔波啊，唔使又送飯啊，帶小朋友出嚟玩。大家咧消耗嘅體能咧就少咗，咁咧就唔需要花咁多 energy， 所以瞓覺咧就差咗啦。係好，咁所以咧我就建議呢個咧可以消耗喺7分鐘之內咧消耗你好多能量嘅。
係，所以就要用7分鐘呢樣嘢。所以如果啲家長再同大家分享，即係同我講話，喂，因為呢排少出街啊，啲小朋友大家好精神啊，咁夜瞓嘅話咧，就要做呢個7分鐘，務求咧消耗咗自己嘅能量之後咧，令到自己有足夠嘅睡眠，增加自己嘅抵抗力啦。同埋係真係好多時候，如果大家擔心坐得多會脂肪冇辦法消耗新陳代謝咧，呢、個的確係可以做到啲嘢嘅。係啊，嗱有家長覆啦，阿瑩係呢個好易做㗎，咁樣所以呢一個你繼續試下做先啦，咁樣。係啊，咁係2拎你都試下啊，係啊。好啦，咁啊講多一個運動，呢、個又係一個容易做嘅運動嚟嘅，但係幫助免疫係乜嘢咧？揈手，有啲人有聽過甩手功，但係呢個揈手咧好簡單，我純粹將隻手提升到膊頭水平，甚至乎你可以高啲都唔緊要，落嚟嘅時候就大力咁向後揈就得㗎啦。呢個咧，大家喺晨運嗰度成日見到啲阿婆喺度做係成日都啦。咁，你喺屋企嗱有一啲，我呢度特別講咗咧，就話平甩功係真係一個好多習武嘅人佢會做嘅，咁佢就會加埋一個屈膝。但係我自己覺得咧，如果放免疫咧，呢、個作用係咩咧？當你做完呢個10分鐘，你會覺得背脊呢個頸後面、頭頂會好暖㗎。特別而家冬天最緊要喺中雲嘅角度，保住條頸，保住個頭頂，你受寒嘅機會就少好多。咁所以呢個好緊要，佢唔單止係做，譬如你哋成日要喺個電腦面前嗰啲，我都有份啊。咁咧就會個肩頸唔舒服啦。但係呢個最靚嘅地方咧，就係佢將你成個人，特別係上半身係暖起佢啊。咁所以就好正嘅。點解我之前有提過啊？喺呢度我哋重溫一個叫做大椎同埋百會穴。大椎就係頸後面突出嚟嗰個位，百會穴咧就係頭頂。呢兩個喺中醫嘅角度咧係兩個好緊要。如果你呢兩個穴位可以長期暖嘅咧，你個人個身體差極有限。喂，咁各位家長，而家大家試下先，大家試下撳住你頭殼頂嗰個百會穴，睇下係咪暖嘅先。如果暖嘅話咧，最緊要百會穴係 keep warm。如果你能夠 keep 到 warm 嘅話咧，個身體咧就健康啲，冇咁容易咧受病毒入侵啦。另外嗰個就大椎穴，可能睇條大椎穴就係後面嘅頸後面，你一摸嘅時候咧，有一嚿骨最突嘅嗰個位就係個大椎穴啦。啱晒啊！佢哋話呢幾日凍啊，咁樣樣係啦，所以大家咧好似阿婆咁做呢個甩手操咁樣樣，甩手最緊要，然後跟住咧就令到百會穴同大椎穴咧係呢個暖嘅。好啱啱有家長問，佢話佢嘅瑜伽導師話做 Legs on the Wall 嗰陣時候咧 ，M 到嗰陣時唔可以做嘅喎。嗱，我哋做嗰個咧唔係一個瑜伽式子，喺 Legs on the Wall 嘅時候，首先 Legs on the Wall 啦，你要見到 M 嘅時候，啲人擔心嘅咩咧？血倒流。但係你睇下呢個位置，我完全唔係將嗰個我哋叫咩子宮抬起過個身體。因為瑜伽式子咧，佢會要求多一啲嘢嘅。譬如呢個圖可能有少少唔係幾好，就係話啲腳好直，拉得好直。我其實建議大家個腳係好放鬆嘅，個重點唔係喺呢一度，重點係由呢一度到呢一度。所以佢唔需要，亦都唔會。如果你喺一個平面嘅時候，OK，你唔會有個倒流嘅狀況出現嘅。你會有個咩狀況咧？有啲人開頭盤骨好緊會點咧？呢個位唔可以太近，因為佢發現佢太硬，佢埋唔到去。呢個可能係一個三角位，唔緊要，就做三角位。你慢慢你就會覺得今日我可以埋1個 cm， 聽日又可以埋多1個 cm， 咁就 OK 㗎啦。咁所以呢個 Legs on the Wall 咧，我唔知道係咪同瑜伽式子嗰個名係咪一樣啦？咁但係我建議呢個拉筋咧就唔係需要做瑜伽嗰個方式去做法嘅，係希望你哋可以
放鬆，所以我唔要求你隻手掂到個地下，掂到就掂，掂唔到就擺喺側邊，唔好去強求一個息字，得唔得？好，咁我哋可以繼續。好啦，咁頭先都啱啱提過，瞓覺係幫助身體清理垃圾嘅，所以如果你嘅身體能夠更少垃圾，係咪能夠專注去處理任何嘅攻擊者？一定係啦。咁所以瞓覺嘅時候對你個身體係好緊要嘅，你要免疫系統強，一定要瞓得好。有好多朋友仔就話，特別係嗰啲有鼻敏感啊，佢就會話俾你知，如果佢嗰晚瞓得唔好咧，第二朝咧佢好知道發生緊啲咩事嘅。呢個其中一個都係因為佢晚上冇辦法處理到身體嘅一啲廢物，令到嗰啲嘢阻住朝頭早引起一個鼻敏感嘅狀況嘅。好啦，咁但係瞓要識得瞓喎。除咗頭先好啦，你運動完令到自己可以，因為瞓覺係需要一個循環嘅。如果你嘅循環唔好咧，係好難入睡㗎。所以點解頭先有兩場話啊？而家好多家長話哦，日頭唔夠奔波，所以夜晚好難瞓，就係因為你嘅循環唔夠，你瞓覺一定唔會好嘅。咁好啦，經過頭先，你做7分鐘又好，做3分鐘又好，你揀你自己嘅，令到帶動日頭有個循環，然之後你去瞓。好啦，咁瞓覺嘅時候，我哋好有講究㗎嘛，講究就係你幾點瞓啦。11點係中國人嘅一個肝膽經開始運作嘅時候，嗰個做咩嘅咧？排走毒物，即係排廢物走嘅時間嚟嘅。咁所以我哋就話唔好遲過11點半啦。如果唔係，我就算你瞓10個鐘，譬如你係1點鐘瞓10個鐘，瞓到11點咧，同一個我由11點瞓到6點，只係7個鐘嘅，佢個排毒都好唔同㗎。11點至5點最黃金嘅時段，大人最好有7個鐘，咁所以你自己去調整啦。你想11點至11點至6又得，咁10至5又得，但係11至3係最緊要，就係肝膽啦。3至5就係一個肺經。好啦，而家呼吸道感染，如果你個肺唔休息，唔去處理廢物，咁你覺得你個肺夠唔夠強壯咧？咁梗係唔夠啦。咁所以點解我就建議，總之你去揾到你11點至5點入睡。咁11點至5點呢個循環咧，就係令到你除咗肝膽之外咧，肺咧亦都可以做到一個咧排毒嘅過程，就令到咧我哋嘅機能組織咧係可以將我哋污糟嘅嘢排咗出嚟，咁令到咧我哋自己更加健康啦。冇錯，冇錯。係啦。好，咁我而家到目前為止，我講希望大家仲記得啊，我講咗家居有啲咩可以食，可以製造出嚟去幫助強化免疫系統㗎啦。你嘅洋葱啦、蒜頭啦、你嘅蘋果醋同埋你嘅蜜糖啦，跟住講咗一大扎係幾分鐘就可以做得到嘅運動，跟住講咗瞓覺。好啦，我只會用好少時間講一講，究竟有啲乜嘢係更加幫助你免疫系統咧？呢個做過研究㗎啦，就係話大家唔知有冇印象或者知唔知道，就係我哋有80%嘅免疫系統係由個腸道開始嘅，即係話你要免疫系統好咧，如果你嘅消化唔好咧，幾乎你都可以搞唔掂㗎啦。點解個免疫系統喺個腸道咁緊要咧？就係因為腸道有佢自己一個生態環境，所謂嘅益生菌啦。嗰啲菌就係我嚟打仗嘅時候用㗎啦。所以嗰個腸道健康好，就即係話你隊軍隊夠強壯，就係咁簡單嘅啫。好啦，乜嘢破壞你嘅腸道益生菌咧？精煉碳水化合物。如果係 less refined carbohydrates 咧，最簡單就係我哋日常食嗰啲白米已經係 refined 㗎啦。咁咧咁但係我就唔會要求到去嗰個層次嘅。即係唔會要求大家唔食白米。冇錯啦，因為我覺得跟住會有好多人
走嚟問我，哇咁點搞啊？啲嘢好難，第一用好唔好食，第二容唔容易煮，第三容唔容易買，就好多啲乜嘢㗎啦。咁但係我要求嘅係咩咧？我覺得最好幫助到大家嘅係咩？嗰啲所謂嘅 refined carbohydrate 就係你見到嗰樣食物，你唔知道佢原本喺邊度嚟嘅。係。咩意思咧？餅乾，我攞住一塊餅乾，我冇辦法知道呢塊餅乾裡面用乜嘢做出嚟嘅。或者去麵包鋪買個麵包。或者個麵包係啦，我冇辦法知道個麵包，你哋可能會話俾我知唔係啊，我知道麵包係麵粉做喎。咁係你知，我只係知道係麵粉做，但係 refine 過㗎嘛。係啦，冇錯。我哋如果大家上過我哋咁多集都知道，我哋係講 raw 嘅。係啦，如果我哋太 refine 過嘅嘢咧，其實對身體係唔好嘅。嗱，咁我想澄清少少先，我亦都唔係叫大家去唔煮啲嘢食啊嚇，嘢食係可以煮嘅，特別喺冬天，我會建議啲人係唔好食咁多生冷啊，所謂即係總之唔好雪櫃嘅嘢唔好太多啦。咁但係嗰啲嘢煮過唔係代表佢唔好，只不過我要知道。我見到嗰件食物西蘭花，我知道係西蘭花，但係我見到一包薯條，我唔知道嗰個究竟係麵粉做啊、薯粉做啊，定真係薯條薯仔做出嚟？咁呢個就係我講嘅 refined carbohydrate 啦。我就反而唔係太 concern 大家食唔食米啊、飯啊呢啲咁嘅嘢，因為我見到粒飯，我知道係米嚟，就係話我知道個原型。就係咁簡單啦。咁所以咧已經呢一個大家放我心啦，就因為一定要食飯嘅。係啦，所以我見到大家已經食飯啦。係啦，我唔係叫大家戒飯，好冇？咁但係我哋係精製過嘅嘢啦，簡單啲嚟講，一啲精製過嘅麵粉我哋盡量都少食啦。因為精製過之後咧，醫學已經有研究講緊精製過，特別係碳水化合物啊，佢會破壞腸道益生菌。嗱，咁我哋其中一集講過腸道益生菌就係我哋嘅士兵幫我哋打仗同幫我哋抗疫啦。咁所以如果我哋破壞咗，即係我哋本身日常食嘅嘢已經傷害咗我哋個士兵，而唔係養好我哋班士兵啦。好。另外有樣嘢，成日都問，咁點啊？有咩零食啊？因為喺屋企點都要揾啲嘢食下㗎，除咗你嗰三餐之外，如果你需要嘅時候。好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啲雪耳、紅棗、糖水，唔係叫大家完全戒呢啲嘢，但係你煮呢啲嘢嘅時候，用一啲你認識嘅食物去煮啦。咁煮咗出嚟，雪耳本身咧係幫助個腸道㗎，同埋有抗疫㗎。咁所以咧，其實呢啲嘢係好嘢嚟㗎，紅棗可以幫助你嘅氣血行得好啲嘅。咁所以呢啲係你哋可以考慮啊，屋企可以一齊玩啊，整嘅嘢食啦，甚至乎如果真係要食雪糕都好啦，我又曾經教過喺中心講過話，你哋可以用香蕉啦，甚至乎牛油果啦，都係一啲可以純粹用佢本身就可以做到一啲雪糕嘅嘢嚟嘅。跟住有啲果仁，但係全部不經烤焗嘅果仁啊！咁呢啲全部都係有豐富嘅鋅啦，同埋有好多唔同嘅礦物質喺度咧，可以幫大家一齊強壯身體嘅。係，跟住就果仁，大家都講過好多集㗎啦，果仁。係啦，講過好多集㗎。咁最左手邊呢一個咧就係有啲時候你哋可以譬如草本裏面有啲咩可以用咧？呢個叫北芪嚟嘅。北芪。係啦。OK， 即係中藥，我哋成日食嗰啲北芪啦，係啦。佢好多時係愛嚟煲湯可以用咯，就唔一定需要當為藥材咁樣用咯。有陣時煲湯料咧都會有北芪嘅。咁呢個本身都係強化免疫系統嘅嘢嚟㗎。咁都可以煲湯加幾條落去就 OK 㗎啦。唔需要搞到咁複雜，或者係煲粥擺幾條落去，咁就 OK 㗎啦。甚至乎我呢個糖水擺幾條落去都得。係，咁 OK 啦呢個。係啦，咁我就盡量介紹幾款大家簡單啲可以諗多啲花款，或者之後有啲朋友仔你有啲咩新花款都可以提供翻俾我哋
咁你哋可以提供俾互相又可以交流一下，咁就可以大家唔使要咁悶啦。但係又大家最冇味。緊要係又係團購嚟，好啦，咁就今日咧，我就大概係講呢一啲知識，去希望幫助大家日常生活可以做乜嘢，可以食乜嘢，可以唔食乜嘢，唔做乜嘢，而去強化自己嘅免疫系統，咁就可以大家都打贏呢場仗啦。咁而家睇下大家仲有冇啲咩問題啦？好啦，阿瑩就話佢有將北芪煮飯啦，北芪蒸飯食啦。咁樣咧，首先覆翻阿 May 咧就係因為咧我個 raw 咧意思咧就真係唔係一啲精製個 raw 嘅意思咁樣，所以咧記住我哋係少精製食品。咁呢一個咁多集都係，而唔係生食啊，唔係生食啊，生有生食嘅好處，但係我哋唔係全部食生啊。好，咁然後跟住就Elaine 就問：哎呀，而家雙職家長咧就好難11點前會瞓到嘅，有啲乜嘢可以補翻咧？即係11點前就瞓唔到喎，咁樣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可以補翻咧？意思係有好多嘢做。係啦，好多嘢做啦，又要湊細路，又要翻工啊，搞到咧未必可以11點至5點有一個好嘅 detox cycle 喺度咁樣樣，咁可以點樣咧？嗱，好老實講，我唔會話有啲乜嘢可以替代到，呢個唔係可以替代嘅事情嚟嘅。咁但係反而你會希望大家諗一諗，就係有乜嘢嘢你可以簡短啲去做。譬如我盡量介紹一啲運動係可以短時間你可以做到。咁我哋希望從呢一啲方面，或者你煮嘢食嘅時候，有啲咩方法煮嘅嘢食係可以簡單化，令到你件事唔需要搞咁耐，或者其中一個我喺呢度冇提到嘅咩呢？就喺心靈上面，我知道明白大家好想知道個疫情發展成點，但係咪需要日日都揦住部手機去睇住個數字呢？呢個會令到你心靈如果產生一個負面嘅情緒，對成個免疫系統係變差嘅。所以呢一啲反而係我建議可以俾一啲 tips 大家，你去諗下啊，我係咪需要知道啱啱發生咩事呢？定係我每一日只係限制自己？譬如我手機我就限制咗我嘅 social media 係幾多個小時嘅啫，過咗呢，佢就會話俾我知你夠啦。咁呢啲係我希望大家反而用呢一啲思考模式去諗一諗，我日常有啲咩嘢可以斷捨離啊？嗱，有一個方法嘅。入邊，我而家見到喺呢個群組入邊有部分嘅家長上過靜觀嘅小組啦。大家喺呢啲時間咧，如果用手機嘅，不如做靜觀。記得如果上晒靜觀 full course 嗰啲咧，全部都知道㗎啦。靜觀係呢一個 boost 呢個 immune system 嘅，同埋咧可以改善你個 DNA 嘅嚇。咁呢一個上我堂嗰啲記得㗎啦。好啦，嗱咁另外有家長就問咧。頭先佢話我哋聽得唔係咁清楚，北芪係咪一條條嗰啲北芪？係，冇錯。係啦，北芪係我哋平時煲湯嗰啲北芪。咁我哋可以點樣啊？北芪應該係煮熟佢，咁啊當小食食，定話焗下佢？係，北芪就好似我頭先咁講話，擺落湯又得，擺落粥又得，擺落你嘅糖水一齊煮。係啦，好似頭先阿瑩講咗咧，佢就係北芪蒸飯嘅，咁呢一個係好健康啦。好啦，嗱到呢個時間啦，時間差唔多啦，睇下大家仲有冇嘢呢一個可以發問。咁我哋而家 live 嗰度咧，仲有啲時間，其實 overrun 咗啦。咁但係我哋咧都睇下大家仲有冇嘢問嘅。係，多謝Elaine啊，記住靜觀啊，係啦。好，仲有冇？好嗱，如果冇嘅話咧，今次我哋小試牛刀呢一個 on live 咧就做到呢一度先。咁我希望咧。呢一啲疫情令到我哋冇辦法，大家一齊 gather 嘅做法咧，呢個 online 咧，我唔想我哋成日都有。我希望大家可以以後咧嚟到中心嗰度，同我同 Peggy 一齊大家分享呢個草本治療。OK，咁我哋呢一度好多謝晒咁多位啦，大家多謝。好，咁有啲乜嘢我哋可以翻落 WhatsApp group 嗰度見啦。好，唔該晒咁多位。拜拜。